Hello， 歡迎嚟到 Toronto， 雖然我係 Andrew。首先喺馬年同大家拜個年先啦，而家咩都要快噶啦。首先我祝小朋友馬上學業進步，大人就馬上身體健康。希望大家馬年各樣順利啦嚇。咁喺馬年第一條片咧，咁啊介紹一間新樓俾大家。新到咩地步咧？絲帶都未拆過一種。喺邊度嚟嘅？萬錦市嘅 townhouse， 學校好之餘咧，仲要叫價唔使100萬。快啲嚟睇下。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呢一間單邊 townhouse 咧，喺萬錦市 Warden 夾 Elgin Mills， 3房3廁，全新，所以咧就未知地稅係幾多，唔使管理費 freehold 嘅。basement 未整啦，車房泊到一架車，面積大約係1536尺，而 lot size 咧面積大約係27.8尺乘47.5尺。嗱，頭先我話咩叫絲帶都未拆就咁解啦。呢度就係一個7尺嘅玄關位，闊落，仲有咧9尺樓底嘅。左手面嗰度門咧就係出車房噶啦。有陣時 townhouse 車房咧咪好短嘅，嗱呢一個度過啦，大約係有21尺嘅。呢個車房雖然係單車房啫喎，睇下左右兩邊其實都幾闊落㗎。門隔離就電箱啦，裝電車充電器嘅話都方便啲啦。車房隔離咧仲有一個洗嘢嘅地方添㗎喎。如果有細路仔冬天咧，佢真係玩到好污糟㗎。呢一個位洗乾淨先拎上去洗衫，正。同大家上一上去2樓咯噃，一上到去就係一個簡簡單單嘅一個客廁。呢度咧就係2樓啦，地板 engineer 9尺樓底啊。咦，頭先有得洗衫，但係洗衣機喺邊咧？廚房隔離啊！我影嘅時間大約係8點鐘，留意到啦，呢一個咧就係單邊 unit 嚟嘅。因為佢係單邊 unit 啦，所以佢咧就會多咗一邊窗嘅。再加埋屋主咧就用咗淺色嘅系列啦，所以比起其他 townhouse 咧都特別光猛嘅。櫥櫃方面咧，屋主咧就用咗包膠，台面用咗 quartz。唔知大家鏡頭前面清唔清楚啦？台面嘅花紋咧有少少好似雲石咁樣嘅。backsplash 咧就未做啦，不過咧好彩未做啫喎。當你做嘅時候，你可以加埋櫃底燈上去㗎。上面圓形呢兩個餅係咩嚟咧？燈嘅 rough in 嚟嘅。如果裝嘅話咧，就順便叫埋師傅裝埋 pot light 啦。家庭廳面積17尺乘14尺啊！因為呢一間係單邊嘅 townhouse 啦，咁你望出去咧就特別開揚一啲嘅。而家飯台呢個位置咧，大就9尺6乘8尺，再上埋3房睡房啦。呢個洗手間咧就係2間房一齊 share 㗎。主人房面積大係11尺乘10尺半。2樓咧亦都係 engineer 地板同埋8尺樓底嘅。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嚟㗎啦。第2間房9尺7乘8尺啊！呢度有一個10尺高嘅尖頂嘅喎，窗前面擺張書台，讀書都幾開心嘅。第3間房面積大係8尺7乘8尺7，呢度咧仲有一個門咧可以出到去嘅喎。留意喎，佢右邊個窗開到㗎，嗱，有啲真係冇窗㗎。雖然細細地，但係咧就無阻隔㗎。呢個 basement 咧就真係好矮㗎啦，我就唔提議整，不過用嚟擺嘢咧都 OK 嘅。
呢個區份咧，大約就係萬錦市嘅西邊少少嘅位置嚟噶啦，近 highway 啦。睇下附近有啲咩咯。如果想去唐人超市嘅話，向翻南邊少少，王府井有一間唐人超市。再南啲啲16街方向有大統華，兩間嘅車程大約係10分鐘到。西人超市方面，再南少少去到 Highway 7嗰度咧，有一間 Nofield。想去買靚嘢嘅話咧，16街同 Kennedy 方向有一個 Felix Grocer，大約係11分鐘到。想去大啲嘅超級市場嘅話都有 Walmart， 大約係13分鐘。Costco 咧向翻南邊去到 Woodbine 同埋 Highway 7方向啦，大約係14分鐘到啦。咁講開嗰頭咧，仲有一間唐人超市添嘅。交通方面啦，向翻西邊15分鐘就係火車站，上 highway 就近啦，6分鐘就上到404噶啦。輪到行街買嘢咯，Plaza 咧都有幾個嘅，16街同埋 Woodbine 大約10分鐘到。向翻 Major Mackenzie、Leslie 方向啦，亦都有一個 Plaza， 好多食嘢嘅地方噶啦。Highway 7、Woodbine 啦 ，First Markham Place 最近嘅兩個 mall 分別係 Markville Mall 喺東邊16分鐘 ，Highway 7同 McCowan 方向啦。另外一個就係西邊 Hillcrest Mall 17分鐘。至於公園同埋 Community Centre 咧，大約7分鐘到咧就到 Angus Glen 噶啦。泳池、圖書館、做 gym 嘅地方好多嘢玩嘅。而向翻西邊咧 Brisbane Green Sports Centre 8分鐘到嘅啫，入邊咧就有好多打波嘅設施嘅。中意打 golf 嘅朋友嘅話，12分鐘就係 Angus Glen Golf Club 啦。譬如果想睇下戲啊、食下嘢嘅話咧，向翻南邊 Downtown Markham 13分鐘。至於學校方面啊，留意下中小學咧都係 holding 嘅，意思即係話。暫時咧就未有一間新學校俾呢一個區嘅，暫讀就係 Lincoln Alexander 同埋 Richmond Green。根據 Fraser Institute 小學排名110，中學 Richmond Green 排52。輪到價錢同地址啦，呢一間個叫價就934990，唔使搶 offer。而呢一間嘅地址咧喺下邊 description 可以揾得到噶啦。我都有幫大家睇過附近嘅成交記錄嘅，又係因為太新啦，就冇話差唔多 size 嗰種屋嘅。但係咧，我就喺1月嘅時候咧揾到有2間 townhouse， 5房5廁，面積大約2800至3300尺嘅。2間咧都係2025年嘅樓，咁我都唔知道地稅係幾多啦。但係佢哋平均賣出價錢咧就1436500。如果你想要更加詳細資料嘅話，可以俾你 email 我會 forward 俾你。上一條片咧就講咗點解屋頂無端端會漏水嘅喎，咁就係因為凍啦，咁所以咧就有啲冰咧喺個屋頂嗰度積住咗，咁因為屋頂嘅底部咧就結咗冰，咁所以水咧就倒流，咁就係第一種漏水嘅原因。而第二種漏水嘅原因咧就係有少少人為噶啦，就係話說咧有個朋友就係突然之間屋頂又係漏水，咁佢就揾啲師傅上去屋頂嗰度 attic 嗰度睇一睇啦。師傅咧就發現到喺佢新整嘅洗手間嗰度咧，之前幫佢裝修嗰位師傅咧就將嗰個抽氣扇嗰條管咧就駁咗落去屋邊嗰度，就好似呢一幅圖咁樣樣，俾佢愛嚟走氣用嘅，冇問題嘅 ，OK 嘅。但係咧佢就裝得唔穩陣，咁條喉咧一褪一掹出嚟咧就甩咗。咁師傅咧就相信咧，因為嗰條喉就唔係駁得咁穩陣，佢可能漏咗啲水蒸氣啊咁樣樣啦。就喺屋頂嗰度咧，將啲水蒸氣積埋咧，就變咗水珠啊！咁就由 attic 嗰度咧就滴翻落去嗰個 ceiling 嗰度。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心諗，裝修師傅梗係求其啲啦，標打就好啲啦。嗱，又未必㗎喎。啱啱呢位朋友嘅隔離屋咧，佢又係有呢個情形出現。咁啊，叫整屋頂嗰位師傅咧，就再去隔離屋度睇一睇，究竟發生啲咩事啦。點知咧，師傅發現到原來標打咧冇駁到嗰個抽氣扇嗰條喉上屋頂。就咁喺個 attic 嗰度，咁結果咧又係成家嘅屋嘅水蒸氣咧積晒喺屋頂度，又係漏水啊！可能聽完呢一段之後，哇咁啊好驚，標打又話唔得，裝修師傅又話唔得，唔使驚嘅。譬如裝修師傅，你咪佢影幅相俾你睇一睇咯，係咪？另外標打嘅話，咁如果你買新樓嘅話，咁你可以有 PDI 噶嘛 ，Pre-Delivery Inspection 噶嘛。如果佢俾你帶個 inspector 去睇嘅話，咁咪帶埋 inspector 去睇咯。但係可能有陣時佢哋有限時間咧，咁就無謂嘥錢啦。我會建議咧收咗樓之後，先至慢慢叫個 inspector 去睇一睇，上埋去 attic 嗰度睇下駁得穩唔穩陣。咁真係萬一有事嘅話，咁你都可以同翻標打講翻嘅。希望呢一啲小 tips 可以幫到大家啦。下次再見，拜拜。我今日嘅介紹就到呢一度。中意我 channel 嘅話，可以 subscribe 我 channel， 再撳埋隔離個鐘仔，就可以收到我最新嘅消息啦。
我每個月都會轉發由多倫多地產局公佈嘅 Market Watch Report， 有興趣嘅話可以俾你 email 我可以 forward 俾你。如果你而家係考慮緊買賣房屋，想揾人俾個意見，可以聯絡我，我會盡快覆你。下次再見，拜拜。